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咧今日嘅創業學堂喎。咁我今日咧係你哋嘅主持人啦，我叫 Sally，係一個銷售經理啦，亦都係創業者白金加紅寶石嘅。咁今日咧就為大家分享咧水空沖就沖涼機啦嘅高科技產品咧係點樣去銷售同埋推廣喎。咁相信咧，大家嚟到呢度咧，都好想咧聽下咧，到底高科技產品咧係點樣有效係啦，去做到一啲嘅推廣啦。咁點解大會咧會邀請我咧？我相信可能因為咧，我過往啦呢幾年咧，其實總共咧，我相信咧應該超過賣到300部嘅高科技產品啦。咁就所以咧就都有少少心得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喎。咁首先咧，我都想大家分享一下咧。咁其實點解咧我哋會買空氣清新機啦，或者呢啲高科技嘅產品，其實背後其實有個邏輯喺度嘅。咁首先咧，我就用空氣清新機嚟到做例子，又問下大家啦，其實你哋點解會買呢一個嘅產品嘅空氣清新機？咁啊，相信好多唔同嘅答案嘅。咁最主流嘅答案咧，就係去除一啲致敏源咯。我有敏感啊，咁啊，改善一啲嘅呼吸道嘅問題啦。咁譬如有哮喘啊、肺氣腫啊咁樣啦，或者係降低個空氣室內嘅污染啦。覺得哇好多塵啊，好多公仔啊啲咁樣啦，咁或者覺得哦睡眠會好啲噶嘛。用咗空氣清新機。我有寵物嘛，我有養貓有狗，一定要買噶噃。咁好啦，下一個問題就係問，究竟邊個話俾你聽咧？其實你係需要用嘅咧？有冇人即係話俾你聽？其實點解你要需要用到咧？大家有冇諗過啊？點解你會知道嘅？點解你會知道用空氣清新機係可以幫到你嘅？點解有你聽過啲乜嘢嘢覺得係空氣清新機幫到你咧？原來咧，總括嚟講咧，就係教育。教育係咩咧？就係一啲嘅植入嘅觀念。咁啲觀念又喺邊度嚟咧？咁其實咧，就係日積月累啦。我哋會睇到好多嘅報章啦、雜誌啦、IG 啦、Facebook 啦、電視廣告啦，出邊嘅一啲投影嘅廣告啊，朋友嘅分享啦，或者係有啲一啲嘅家長話俾我哋聽啦，係啦，呢啲都係乜嘢咧？灌輸一種嘅觀念，觀念令到我哋知道呢個問題嘅存在。第二，要揾解決辦法。咁其實咧，都係因為時代嘅改變啦，生活質素嘅提升啦，就好等於以前40-50年前。我相信如果大家喺出咗世嘅話咧，我諗嗰個年代出世嘅小朋友咧，真係未必每一個家庭咧都會有一部嘅冷氣機喺屋企。但係如果我而家要買一間屋嘅話，話俾你聽，我唔裝冷氣㗎，咁你覺得得唔得啊？唔得啦，係咪？哇，咁熱點算啊？咁但係以前40-50年啲人又可以生活嘅。就係因為時代嘅改變啦，係啦，咁因為我哋追求嘅生活質素亦都有提升啦，咁呢啲咧都導致我哋嘅思想觀念改變，我哋被灌輸或者我哋知道呢一樣嘢，冷氣機可以令到我哋生活質素提升，而且人人家家戶戶都要嘅喎，咁點解我唔買啊？咁呢個咪就係一個觀念咯。咁好啦，再嚟就係頭先講到啲觀念，除咗係自己想生活質素提升，另一個就係一啲嘅傳媒嘅報導啦，令到你覺得呢個環境改變，我需要有。點解會有個急切性喺度咧？就係我哋睇到好多唔同嘅報章，係啦嘅一啲嘅報導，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因為將一啲真實嘅事情咧去話俾你聽。例如係咩咧？如果有小朋友嘅家長，可能就會好擔心啦。哇，原來咧鉛水咧飲咗咧係會令到 IQ 低5分嘅喎。哇，低5分
都唔知要揾幾多補習先補得翻啦。跟住咧，仲有皇后山咧嘅事件，即係有咩咧？就係、黑點嘅水啦，係啦，一粒粒黑色嘅，你一開水喉就會發現嘅。咁你夠唔夠膽飲咧？飲咗會唔會對我哋有啲咩嘅後遺症咧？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嘅傳媒嘅報導啦。空氣，哇，原來咧有報道講咧，空氣污染好緊要，因為咧有一個個案咧，就係佢有輕微嘅咳嗽1個月，但係原來就有末期嘅癌症。點解有啊？就係因為呢一個嘅 PM2.5喺我哋身體裏邊積聚咗，入咗血管走唔到出嚟咯，甚至乎係形成一啲嘅腦退化嘅情況喎。而家腦退化咧，唔係講緊七老八十先會，講緊40、50歲真係都有人有腦退化情況，係因為空氣污染引致腦退化嘅症狀。即係有啲學術研究啦，都已經反映咗，哇，原來腦裏邊咧係有一啲嘅磁鐵礦呢啲咁嘅物質影響緊我哋嘅腦。咁好啦，我哋知道呢個世界有好多唔同嘅污染啊，我哋需要有呢一啲嘅空氣清新機啊、淨水器啊，同埋呢一個嘅浴室淨水器啦。咁好啦，大家都被一啲觀念即係知道需要有呢樣嘢，咁但係亦都同時間，我哋亦都會知道我哋要用空氣清新機，我哋要用淨水器，我哋要用浴室嘅淨水器。點解咧？因為我哋都睇到好多廣告啦，好多嘅宣傳啦，或者甚至乎朋友有用過覺得好嘛，咁所以導致我哋有一個觀念就係我哋有需求，我哋就要有解決方法。因為人要提升我哋嘅健康啦，我哋嘅生活質素啦，咁而家亦都唔會話好難揾到一啲相應嘅產品嘛。咁我哋各樣嘢都齊備嘅時候，但係我哋點樣可以推廣出去咧？點樣可以好似敲門磚咁樣敲門？喂，我有呢個好，我點樣可以令到朋友或者我可以能夠銷售到我哋嘅產品咧？最重要嘅咩？就係找到需要，係啦。點樣找到需要咧？其實好多時我哋就係過唔到嗰個關啊！哦，點樣可以無端端殺出嚟同人講話，哦，空氣清新機好正啊！我咁濾水機又好正啊！啊 PM2.5又過到幾多啊？咁樣其實有啲嘢就係我哋有一個敲門磚要入到位，我哋先至可以再講落下邊。咁所以咧，我即係做銷售咁多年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有一啲嘅話術啦，可以分享下嘅。咁首先我哋可能同朋友傾偈嘅時候咧，都要有一個問問題嘅一個説法，即係一個問識得問問題啦，簡單嚟講。咁透過問問題，咁朋友就會答你啦。咁啊輕輕鬆鬆咁咧，我哋就叫攞料啦。攞咗一啲朋友需要聽到佢有咁嘅需求嘅時候，你就可以再下一步啦。咁首先咧就係、我會有一啲嘅話術啦，譬如啊，最近咧你有冇發現咧？有單新聞咧話皇后山咧有好多完咗啲水喎，有黑點喎，哇！我都有啲驚啊咁樣。原來咧水原來真係咁污糟嘅喎。咦？咁你屋企有冇依啲淨水器㗎？咁你又可以開始問下人。哦，咁佢話：啊，最近咧，我睇到咧，哇，原來咧，嗰啲氯氣咧，黐落手嗰度咧，即係掂到手咧，係會引發到一啲嘅濕疹喎，咁樣。咁可能佢聽完之後，佢有濕疹問題，可能會自然知，係啊，我都知啊，因為我隻手咧好痕啊咁樣，或者咁樣咁樣，佢哋就嘔，即係勾到一啲嘅需求出嚟，你就聽到一啲嘅需求。知道佢哦，原來佢有濕疹喎。近排咧，我有個 friend 咁樣，佢話哦，近排咧有個 friend 咧，哦，佢用咗部呢個浴室淨水器之後咧，啲頭髮咧順滑咗好多，唔再打棘啦咁樣。咁可能佢植入咗啦，對號入座。哎呀，我都係啊，啲頭髮咧好棘㗎咁樣。咁佢咪聽到，咁佢聽到有咁嘅需要，咁佢亦都反映俾你聽咯。咁另外就係、你
有冇睇過啲新聞啊？咁樣你聽過啲新聞咧，其實講咧，哇！原來腦退化咧係可以好年青㗎喎。啊！我而家先知道原來 PM2.5咁誇張㗎喎，咁樣。啊！你知唔知啊？原來 PM2.5咧係頭髮直徑1/24咁細，哇！入咗我哋身體裏邊出唔到嚟，就引致呢啲問題。哇！真係都幾危險喎。咁可能聽完之後覺得，啊係啊，我都唔知喎，原來係咁誇張。係啊，所以我咧自己都有買部空氣清新機擺喺屋企啊，咁樣切取類係啦，咁你可以無限咁樣擴大你個話題啦。咁唔好意思啊，想即係問下你咧，見你近排好似好攰喎，係咪瞓得唔好啊？可能就係令到佢發現到你關心佢嘅時候，就揾一啲嘅問題出嚟。啊，係啊，因為咧呢排咧附近裝修啊，好多塵啊，或者哎呀我有鼻敏感啊，或者我開始身體有啲小毛病啊，咁你關心嘅時候就會自己講一啲嘅問題出嚟咯，係啦，咁亦都可以話啊，你有冇留意到咧乜乜乜啊咁樣，即係我哋其實係有好多一啲話題可以引發出嚟，令到我哋 lead 住嗰個話題，就唔使係咁兜圈，係咁兜花園，游咗好耐都入唔到位，因為嗰個問題係我掉出嚟嘅。然後我其實期望佢答一樣嘢，跟住佢就可以順住我嗰個 flow 咧，就可以將我之後想講嘅嘢咧就講出嚟啦。咁呢一個咧，我哋即係一個係話術啦，令到人哋聽到佢嘅需要啦。咁所以我哋 tips 就係咩？你要多問問題，然後咧多聆聽，係啦，盡量咧聽人哋講，就唔好講咁多，係啦，令到人哋覺得有一份尊重感啦，亦都透過佢講嘅嘢，咁你咪聽收多啲風咯，收多啲料咯，咁你咪可以揾到佢嘅需要咯。咁所以呢一樣嘢係大家可以慢慢去學習一下嘅。咁好啦，我哋入到位咯，敲門磚亦都有咯喎。咁下一句啊嘛，係咪？你引發到譬如佢有咳喎咁樣嘅情況，咁我哋下一步做啲咩咧？我哋就係去有一啲嘅個人分享啦。哇，係啊，我近排成日咳啦，咳到咳醒啊，所以瞓得唔好啊咁樣。咁好啦，咁你就可以將自己嘅經歷咧，即係個個人有唔同嘅經歷啦。咁當然我哋成日都講話學用做，係啦。咁我哋嗰個用咧係咩啊？用到係啦，有深刻感受。而且係用一啲嘅詳細記錄出嚟，咁我哋感受其實真係好個人化嘅，咁每一個人即係都有唔同嘅經歷啦。咁我以我自己為例啦，我嘅經歷就係我個工人咧，其實喺屋企度咳咗幾個月，係啦，我都唔知道，係啦。總之咧就係最後尾發現佢嘅時候咧，原來就係呢個高度傳染同埋開放式嘅肺癆，係啦。結果咧，我哋成家人咧都去被照肺啦，即係胸肺科診所嗰度，結果咧，都冇事喎，原來就有部空氣清新機咧，可以幫我過濾咗一啲嘅病毒細菌，令到我哋成家人都冇事喎。哇，係咪好有共即如果我係咳嗰個人，哇，係咩咁犀利㗎？原來咳都會咁嚴重㗎！哎呀，原來部機可以真係幫到嘅。咁呢個係我嘅親身經歷嘛。咁我哋就用咩咧？就係用文字去記錄出嚟啦。咁令到朋友咧我可以分享俾人啦，可以講俾人聽啦，亦都可以錄片啦，諸如此類啦。咁所以我啲 partner 咧，其實都真係都幾叻嘅，叻過我好多啦。我就文字記錄啦。咁有啲 partner 咧，佢哋係會用視頻啦、YouTube 啦，就如果有興趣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去睇下嘅。咁阿 Yanny 啦，咁佢本身就爸爸咧有呢個肺氣咗嘅，咁啊吸煙咗好多年啦，瞓得唔好啦。跟住佢咧就都好乖女啦，之前都買過一部空氣清新機咧，就俾爸爸用，結果係咩啊？冇用咯，係啦，因為真係幫唔到手。咁佢咧就聽完徐醫生嘅講座之後，覺得部空氣清新機都真係有需求啦，見唔見到啊？需求就對號入座，然之後就覺得我需要買部空氣清新機，咁佢咧就買咗部空氣清新機擺咗喺佢爸爸屋企啦。個房啦，咁其實佢爸爸都鬧佢喎，哇，點解要擺啊？明知啲冇用噶啦，仲鬧咗佢幾日。結果幾日之後，佢就同阿女講：哇，你部空氣清新機好掂喎，我咧終於夜晚瞓到啦。
咁你又覺得係咪好值先？咁呢啲咪一啲經歷咯，即係當然唔係一定要你有廢氣咗，嘢有肺癆，但係你可以分享別人嘅一啲嘅經驗咧，其實都好好。但係當然係你自己親身經歷咧，呢一個先係最好咯。咁跟住咧，有人咧亦都係會錄呢一啲嘅video 啦。咁啊，Dr. Bianca 啦，咁佢就好犀利啊，揾埋佢嘅小朋友啦，4個小朋友粉墨登場，就錄咗一個video 啦，就係用家真實分享。因為小朋友唔會講大話噶嘛，咁佢講下佢啲用咗 Blushing 之後，啲頭髮順滑咗好多啦。佢自己用咗Bar Spring 之後咧，其實啲小朋友嘅濕疹又冇咗啦，跟住咧小朋友飲水又多咗啦，即係諸如此類，其實一啲嘅真實嘅個案咯。咁所以其實呢啲個案你敲門磚入咗之後，你就可以分享你一啲嘅自己一啲嘅自身經歷咧，其實係好有威力嘅。咁所以咧佢哋都即係出咗好多胸肌手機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可能我亦都可以做一啲嘅分享係咩咧？就係、Facebook 嘅記錄咯。咁我哋有啲 partner 啦，咁佢 Kathy 啦，佢就會用咗 Bar Spring 之後咧，哇！洗頭咧真係咧唔再打棘喎，仲要係咧天氣乾燥嘅時候咧，其實佢搽完 baby oil 都會痕嘅，但係咧一拗就痕嘅，流血添喎，仲要流血喎。但係咧用咗 Bar Spring 之後咧，搽埋呢個body lotion 咧，竟然咧係唔痕嘅喎。哇！由流血到唔痕咧，係幾日嘅事嘅啫喎。咁你話係咪真係好有用咧？即係如果你朋友有呢個問題嘅時候，睇完之後，哇！覺得我真係好正喎咁。咁另外就係、有朋友亦都好似 Jacqueline 咁樣啦，我好記得佢當時咧買部Bar Spring 翻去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喺15樓買完之後，一個女仔咧就托翻屋企，因為佢好想用，當晚即刻沖涼洗頭啦，就發現咧真係唔打棘喎。而且咧，亦都啲 cream 好易吸收啦。最黐線嘅嘢係咩？佢話腳啊、板啊都冇搽到 cream 啊，都勁滑咯，真心癲啊！咁你係咪即係 feel 都 feel 到佢嗰種強烈嘅感受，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有效嘅。係啦，你睇完之後，哇！如果我有咁嘅問題嘅，我都即刻都好想試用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頭先嗰個親身分享咧係好有威力嘅。咁再者咧就係、喂，其實我哋都係一個即係消費者啦。咁可能你分享完一啲好嘢嘅時候咧，可能咧仲加多幾分着緊啦，或者加多幾個元素咧，俾佢令到佢覺得哇，我更加需要買同埋更加好係咩咧？就係、公司非常貼身咧，就係、有一個元氣滿滿啦、煥然迎新嘅一個新年嘅優惠喎，係咩咧？就係、你買呢啲高科技產品啦，就送咧。而家最好係咩？即係天氣凍，就係、四季嘅一啲嘅千絲四季被啦，係咪？呢個四季被咧係講緊1500喎，而你買胸肌、水肌即呢啲係全部都送，每一個產品都送呢個被嘅，所以。者咧就係我哋加碼優惠咧，就係當你買呢一個 Eastring 嘅時候咧，係可以咧送多一張400蚊嘅 coupon，買大嘅 Sky 咧仲剩2張嘅400蚊 coupon，即係話唔止千五蚊啦，就差唔多2000蚊或者2300蚊。哇！我真係覺得超級抵啦，係咪？我本身已經有需求要買啊，而家仲要有一個禮物送喎，咁其實真係唔使諗啦，係咪？仲正嘅係咩咧？如果你買淨水器、浴室淨水器嘅時候咧，仲要咧好貼身咧，加送淨水器嘅濾芯，即係浴室淨水器嘅濾芯啊！真係2年都唔使換啦，真係我覺得真係非常之抵咯，1600喎呢個都所以公司提供一啲咁正嘅優惠咧，大家真係要好咁樣咧去利用啦。咁而且咧，公司亦都好好啦。除咗你哋個人化嘅一啲嘅 promotion 啦、送禮物之外啦，仲要幫你咧去 sell 埋喎。點樣幫咧？就係、我哋會喺一個港鐵香港站咧，會有我哋一個好大型嘅一個廣告牌喺度咯，就係講呢一個East Ring 啊。咁其實咧真係好貼身咯，即係你有咩公司其實係。
幫你推廣埋。其實佢哋睇完之後，哇！睇完覺得哇好犀利喎，全世界銷量 number one 喎，佢哋唔可以自己去鋪頭買嘅喎，佢哋必須要透過呢一個 ABO 買咯。咁我哋咪就係嗰個 ABO 咯，就係睇下邊一個揾到呢個需求而對號入座，可以提供到呢一個產品俾佢咯。咁好啦，喺過程當中咧，咁你話我都會遇到好多困難，其實好多異議嘅，咁所以我都會加插呢個異議落去啦。咁其實呢個異議，基本上都係來來去去都係咁上下噶啦。咁我俾5個我慣常聽到嘅異議啦，或者係我會答嘅一啲異議啦，咁樣。咁最好嘅第一個就係、啲人都會問話，係咪真係咁好㗎？咁樣。咁其實咧，我會咁樣講咯，我話嗱，其他啲我又唔敢講，不過咧呢個我親身用過，係啦，係一定 work，係咪？我哋要講得好 firm，係啦，知道呢一樣嘢，不過我真係用過啊嘛。喂，你諗下我即係肺癆啊，我個工人喺我屋企肺癆咗幾個月我都唔知，但係我結果真係冇事喎。咁呢樣嘢係鐵一般嘅事實嚟噶嘛，我亦都唔知道其他牌子得唔得，總之我嗰部機就得，咁係咪已經好有說服力啊？咁第二嘅就係，喂，我之前都好似你咁諗過㗎，所以咧我就貪佢咧有3個月滿意保證啦。咁如果真係唔好嘅，咪攞翻去退咯，我又冇蝕底嘅，就係一啲消費者嘅心態啦。咁試問有咩嘅電器啊？我想講開過用過打開過係啦，你可以3個月用過之後，然後可以退翻原銀付還咧？我相信都冇啦啩。好啦，第三啦，咁我哋揾到個需求啊嘛，佢亦都需要用啊嘛，咁然後我哋就話，即係可能推一推啦，因為有新嘅一啲嘅 promotion 嘛，反正你都係要買㗎啦，咁樣點解唔趁而家又有禮物又有 coupon 咧，就買咗佢咧？啱唔啱啊？喂，咁你遲又買，早又買，之後買又冇着數，咁梗係而家買啦。第四咧，係啦，你去其他鋪頭買電器啊，都未必有12個月免息分期啦，係咪？所以呢樣嘢亦都真係我哋嘅一個本錢啦，基本上都真係百發百中嘅。我有個朋友真係咁同我講，佢話：哇，我出邊買部水機都冇免息分期，你呢度有啊？我買你嗰個啦，咁樣又唔係貴，真係買咗。好啦，第五係啦，如何要係啦？如果我要去花好多時間咧去做嗰啲產品比較啊，嗰啲嘅，我不如信下醫生啦，咁隨醫生推介啊嘛，係咪都會？咁然後一啲專業人士意見，我哋幾多人做咗咁多嘅 comparison，係咪？咁亦都係即係攞晒權威認證嘅，咁都冇花冇假啦。所以其實呢啲你都可以好輕鬆咁，我就信佢咯，咁唔使煩啊嘛。即係呢一啲係一啲説話啦，可以簡單咁樣去同朋友分享。哇，原來呢啲都唔係一啲好難答嘅事情嚟嘅。好，跟住咧到最難答，我覺得可能係依據嘅，就係好多精明嘅消費者啦。咁其實佢哋都會覺得好貴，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做銷售啦，我哋全部都將一啲大嘅咧拆成細，令到佢哋會覺得唔係咁困難。即係正如好似買樓咁樣啦，如果你買樓幾百萬嘅樓，我叫你一次過要俾晒，你即刻都話我邊有咁多錢啊，係咪？但係我同你講唔緊要嘅，你每個月咧攤分係啦，咁咧就俾幾千蚊就可以噶啦，供20年咁樣，咁其實你會覺得呢件事係 OK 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個 Atmosphere Sky 啦，例如咁一年咧，其實9000幾蚊啦，除12個月啦，就800幾蚊一個月，咁係27蚊一日。其實真係好抵喎，喂廿幾蚊一日喎，等於你可能你買杯咖啡，或者你唔覺意係啦，飲咗杯珍珠奶茶都唔夠俾嘅價錢，就已經可以成家人用。你記住係成家人用，唔係你一個人用，24小時用，365日，365日去用嘅。咁而之後嗰年啊，嗰個成本咧，其實更加平，就係100蚊多啲一個月，代表咩啊？喂，每一日幾蚊啫喎，仲要係一家人喎。如果你屋企一家三口，每人1蚊喎，跌都跌咗去啦，係咪？咁所以其實你將呢一個再拆細嘅時候，人睇見價值咧，其實就會忘記呢個價錢嘅。當然當中都係揾到需求，然後再切入咧，其實係
百發百中嘅。好啦，頭先就係用家嘅角度啦，咁我哋都有一群人係發展者噶嘛，咁發展者嘅角度又有唔同喎。正如我哋而家係做一盤生意啦，我哋係要有生財工具。假使間今日大家要做呢個車仔麵檔，係啦，推架車仔麵檔口出去賣啦，咁你要有啲咩嘅成本咧？你要啲咩嘅工具咧？車仔麵檔嘛，咁你係咪要有架車仔啊？嗰個車仔手推車咪就係你嘅生財工具咯。咁我哋做 EAP 係咩啊？我哋開口如開鋪，係啦。除咗我哋有 ABO 呢一個認，即係呢一個資格之外，我哋仲要係咩啊？有一個工具啊嘛。我工具咪就係如果有咁多產品嘅俾我揀，我梗係揀啲最高 value、最多市場大同埋最易睇到效果嘅產品。就係咩咧？就係空機水機咯，係啦，一睇一用就已經好好 feel 到噶嘛。咁然後我哋好似 Apple Pen 咁講，我既然都用咗呢個產品，我就要有感受，我感受之後我就會產生一個嘅可能性，即係呢個生意係 work 嘅，而且可以增強我對呢個生意嘅信心，因為啲產品真係得有咁多市場有人要嘅嘢啊嘛，我唔係賣緊一啲冇需求嘅嘢啊嘛。咁風險啦，喂，其實真係380蚊，係啦，亦都可以退。就算你買咗空機水機3個月之後，亦都可以有真係唔好，你可以退，係零風險嘅喎，仲要係輕鬆創業，係啦，即係簡單嚟講，其實你有部手機係啦，有 WhatsApp、有 Facebook、有 IG，你就可以創業喎。有咩嘅即係有咩嘢嘅生意係可以咁輕鬆咧？市場夠大咯，又 BB 仔未出世啊嘅孕婦，到 BB 仔，到小朋友、青少年、中年、老年，全部都要健康，係咪人人都要呼吸、飲水、沖涼啊？咁呢個咪一好大嘅市場咯。而且今時今日係唔係真係每一家700萬人，每一家人都有空機、水機同埋淨水器咧？梗係唔係啦，就係唔係先有市場啊嘛。就算係啊，即係今時今日電視個個人都有啦。咪一樣會買，點解你又會換新電視咧？其實市場係不斷咁有。好啦，跟住咧就係另一個就係轉編嘅好時機。啊，我還記得咧，當時上年嘅再上年係啦，12月咧，我哋有一個50周年係超級無敵大優惠係啦。透過呢一個優惠咧，我自己都成為紅寶石啦，亦都又幫到2個朋友做咗呢一個銅章啦。就係因為透過一啲嘅大優惠咯，所以公司係幫緊我哋去做緊生意，係啦，真係唔用咧就好蝕底啦。咁咧，我哋有嘢送啦，頭先講個被啦，係啦，亦都有沖涼機嘅淨水嘅 filter 啦。咁亦都咧推動到有啲人咧，其實本身係買與唔買之間嘅人咧，其實就會睇到有優惠而去考慮用。咁亦都有個蝴蝶效應係咩咧？可能你嘅下線嘅下線嘅下線係啦，第三代佢用喎，咁你上線係咪都應該要用咧？再上線係咪都應該要用咧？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非常之開心嘅。其實我哋有好多嘅禮物嚟到咧，我哋都可以愛嚟即係俾翻朋友啊，或者送俾其他人啊，做公司抽獎啊，呢啲都真係會好有用咯。好啦，最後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咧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好有經驗啦，我哋亦都有好多實質嘅例子啦。哇，我亦都用得好好啦，自己。咁係咪一定會中嘅咧？其實真係唔係嘅，就算我即係好坦白講，我自己做咗咁即係做咗咁多年，亦都咁好嘅感受，係咪人人都會買咧？徐醫生講係咪人人都一定會買咧？肯定就唔係嘅，因為我哋就好似一個淘金嘅概念，我哋攞住個篩係啦，喺一個金河裏邊淘啦。其實我哋係不斷咁樣篩到最後咧，其實就會有金出現。你要相信一定有金，一定有人係會要嘅，呢個信念好緊要。但係係唔係我講10個就10個都中咧？肯定就唔係。我哋就好似淘金嘅概念，我起一個開始嘅時候，可能有一百個人一紮，
跟住慢慢咧，其實可能得一半人係會聽覺得有用嘅啫，然後再一半咧，可能25個咧係覺得實際身體有需要，然後可能再得翻10個係真係會買嘅，因為佢哋可能比較價錢啊，或者諸如此類啦。咁所以其實係咪一定得嘅咧？唔一定，但係我哋以量多，而且我哋係勤力去揾唔同嘅人去講咯，係啦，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天道酬勤啊嘛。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都透過我今日嘅分享啦，令到大家都多啲去同人哋分享。其實同講生意計劃一樣，係啊，都係八二定律，係講得多就有人中。而且其實我哋喺呢一個生意上面咧，其實有好多嘅用家，我覺得你哋都可以繼續去同佢哋去分享，係啦，我哋好多資源其實係未用嘅，咁希望咧今次嘅分享咧可以幫到大家啦，去了解多啲點樣可以透過呢個風水嚟到出人出分啦，係啦，咁希望喺2026年咧1月嘅時候咧，大家都可以咧大爆發啦，成為一個轉篇嘅一個好機會。咁多謝大家先，多謝晒。